向強權屈服，堅持以理服人，議論擊石。好，翻嚟講第二節，咁啊，我哋又講啲嘅，佢追下啲港聞先。咁啊，港聞就即係有單嘢其實就即係都唔會，即係冇乜主流傳媒專登真係報嘅，咁但係就都冇，即係基有互聯網啊、盛啊咁啊，所以就都唔會喺好多人嘅眼球前面就略過就算。因為就係中意睇政治新聞嘅人一定會及住成報呢單嘢。係啦，冇錯。講緊成報咧，就係講真就係由立法會選舉以前咧，就不停年即之前幾日開始咧，就不停年開火，就鬧 Q 嗰啲嘅乜鬼啊？就鬧 Q 呢個梁振英同埋中聯辦，話人哋係播毒啊，有咩禍港四人幫啊咁樣。係禍港四人幫真係好笑啫。好嘢㗎真係。真係好嘢，總之鬧到鬥爭文章咁。係啦，即係咧你左佢更左。係。你真係似，你真係你睇到十足十鬥爭文章㗎喎。係啊，真係好似喎，啲格式樣式嗰啲全部一式一樣㗎嘛。係啊，即係一講出嚟嘅鬥爭嚟㗎喎。係啊。係啊，所以好西非你啊。即係香港搞文革。係啦。咁就不過好彩就唔係革香港人，就革梁振英啊。係啦，又革佢，因為你左啊嘛，佢行更左咯，搶紅旗咯，而家咪。嗱呢啲嘢正式搶紅旗啦。知真係搶紅旗啊！係啊，搶紅旗你左啊嘛，你香港搞左嗰套啊嘛，咁搞更左嗰套俾你睇咯。係咯，而家就咁樣啫嘛。咁你搶紅旗，講真，如果呢單嘢真係姓習嘅揾佢嘅話，咁你唔夠佢搶嘅。佢嗰支紅旗係硬淨過你嗰支紅旗。如果係嘅話嚇。係啊，因為你都知啦，姓習嗰啲基本係左王嚟嘅，係咪？所以咧，你睇落去咧，你睇到一樣嘢，你睇到個跡象咧，其實咧真係咧，而家咧即係可能咧，我都幾不幸言中嘅一件事。咩咧？我都幾年前不幸言中。咩咧？如果當689收檔嘅時候咧，一定係佢難睇嘅。一定會難睇，而家睇嚟可能我講嘢可能會成真。大佬，你日日有個親中媒體咁 Q 樣鬧你喎！喂，最犀利就其他親中媒體冇人反擊喎。冇人咁講嘢，收 Q 晒聲，可能收到風。冇人反擊喎，即係。咪直情咪呢個感覺咪佢哋班友聞到燶味收到風咯。雞飛狗走咯。而家好得意啊！佢嗰日鬧一句，佢講一句，阿689講一句，佢即刻成報又鬧翻佢一句嘅。直針 Q 對住佢嘅。中聯辦好似中聯辦直情噤若寒蟬，縮埋一二角㗎。即係我哋啲所謂抗爭派議員就其實基本上都唔係點樣針對阿梁振英嘅啫。而家追擊梁振英最犀利嗰就係明報，咪就係成報。係啊，而家縮埋一二角㗎，你睇到㗎。可能佢哋都聞到燶味。係啊，燶味啊。燶咗。多數你要記住。即係咧，你要鬥爭人嘅時候咧，一定咧係個媒體唱 Q 衰你先。唱 Q 衰你係連續唱 Q 你先，跟住咧而家個覺得你抵死咧，就跟住就真係鬥爭你㗎。呢係左嘅一套。係啦，大家都記得文革之前，我的一張大字報啊。炮打司令部。炮打司令部係嘛？幾 Q 犀利啊！不過咁而家係咩人做緊嘢咧？其實話時話應該咧有啲人講，不過你要睇下成報嘅 background 先，要跟條拉。唔知喎，我真係點樣樣咧？應該嗰條拉咧，應該真係咧向住軍方嗰邊。軍方嗰邊係嘅。係咪習派咧？軍咧梗係習㗎啦。咁啊，而家換晒人啊！而家都係換晒人啦，佢啲人嚟嘅全部都係。係官場未搞得掂嘅啫嘛，佢而家係啊，軍入佢啲人嚟㗎啦，所以個個點解噤若寒蟬嘅咁解啦？啲文匯大公係啦，大佬你大公你文匯大公個老編俾人鬧，仲要話一個罪名啊，非常嚴重啊！嗰個真係嚴重啊！咩啊？博希代嘅追隨者啊！哇！咁啊真係唔得了啊！真係唔得了啊！呢個真係唔得了啊！呢個真係成報咁樣鬧 Q 佢啊！
不過你話講真，其實呢啲真係普通香港人真係唔 Q 會明。係啊，哇！呢個呢啲完全係呢啲完全係中宣部講嘅嘢嚟。係啊，非常嚴重啊！佢仲有啊，佢嗰個四人幫啊，整咗3件出嚟嘅，有一件係寫 question mark 㗎。係。咁你要諗下指邊個啦嚇？嗯哼。係啦，究竟係指負責港澳事務嘅最高級官員咧，就係講緊大公民嗰條上線咧？咁你自己諗下啦。有人話啊嘛，佢嗰時仲要爆嗰啲嘢出嚟啊嘛，大公民嗰度啊嘛，嗰時阿曹二寶啊嘛，阿曹二寶走特首辦拍台拍凳啊嘛。係啊，即係佢喺度講埋出嚟啊嘛，呢啲又唔講得㗎嘛，其實。係。即係又係鬧 Q 起中聯辦㗎咯。明白。你憑乜嘢過去拍台拍凳啊？係啊，關你叉事啊！你咪想搞2個權力中心啊？當年曹二寶寫嘅篇文就係話啊嘛，要有2個權力中心啊嘛。有2個管治班子啊嘛。2個管治班子啊嘛。咁佢真係最後嚇。係啊，而家就鬧翻佢呢樣嘢啊嘛，嗰度奇怪啊嘛。係咪先？嗱，即係咧，你話頭先嗰啲我覺得最嚴重就即係話佢阿薄熙來追隨嘅，真係非常嚴重。係啊，咁另外你都知道大陸官場地震㗎啦，近期。係啊近期你睇下最近發生咩事啦，遼寧又發生咩事啦。總之咧，而家咧明顯咧，你見到咧姓習嗰啲人咧，基本上咧就係咧度度都劍指住佢啲對手嘅。你睇遼寧個人大啊，你睇黃興國啊，其實黃興國就唔係習派嘅，講真嗰句，如果你知就知道唔係㗎啦，唔係佢啲人嚟嘅。就算佢而家調咗其他人過去天津，佢都唔係佢嗰啲人嚟嘅，因為佢都唔夠人根本就。佢官場嘅弱點就係唔夠人㗎嘛。係啊，咁你諗下啦，香港如此，遼寧如此，天津如此，咁你就知道咧，真係咧話而家真係嗰場仗咧，即係基本上咧係真係咧全面開火咁滯嘅同對家。係啊，所以你啲人咧，有啲人咧都仲係做涼粉嗰啲咧，就自己諗下啦嚇。係。嗱，不過咁喎，咁但係咁喎，其實就即係，但係中聯辦就喺最近嘅選舉其實都好有影響力喎。佢依然可以捧啲契仔契女入去喎。咁佢用蠻方之力係得㗎。係。佢用洪荒之力都搞唔掂，就唔係叫中聯辦啊嘛，係咪啊？係。方之力都搞唔掂。不過咁喎，即係佢將啲根正苗紅嘅就踢 Q 咗落馬。係咯，佢即係又所以咪話咯，成報咪話佢啲咪叫西環模式咯，想搞。啊！人哋搞重慶模式，佢搞西環模式。哇！咁呢啲係大忌嚟喎，即係你啲重慶模式幾咁大件事㗎嘛？係啊，哇！即係大佬句呢啲，我見佢用字真係嚇 Q 死你。一頂帽又一頂帽。頂帽都大 Q 喎，真係。係啊，真係你戴唔起啊！你啲帽真係。你戴唔起喎，大佬又重慶模式又西環模式，頂大 Q 鑊㗎喎，你睇到。係啊。係啊，所以好紮實嘅。咁所以唔係當然中聯辦佢要洪荒之力要捧個人出嚟，我覺得得嘅，應該係得嘅。如果唔係咁，我都大佬，如果唔係又咪叫中聯辦啦，係咪先？係啊。咁但係問題就話咧，你就俾人哋係咁攞住啲嘢嚟講咧，而你反擊唔到，唔敢駁，唔敢出嚟亂咁講嘢，仲縮埋一邊嘅話咧，就知道咧講啲嘢出嚟嘅人鬧得你嘅人咧係唔簡單嘅。係啊，你仲唔駁斥啫？你成個官方喉舌，喂，你駐港機構真係唔駁斥啫？如果係唔係冇啲咁嘅事嘅話？問題在於之前嗰啲咩港獨成嗰啲咁多嘢講喎。係咁，嗰啲咁多嘢講喎。你呢啲嘢就冚呢啲嘢收晒聲啊！即刻收 Q 晒聲喎。咁你就知道事情係點啦。因為啲帽真係太大頂啦，實在。不過咁就點都捱到出年就即係阿梁生啊點都
即係留到出年做滿呢屆先㗎啦。係㗎。不過咁即係下屆我估多數都唔使見到佢㗎啦，我哋。一定唔使見到佢㗎啦，但係仲有而家中聯辦都可能中聯辦呢個機構都可能消失添啊！我驚。消失啊！留翻個殼喺度都應該得啩，做翻應該做嘅嘢啦。唔係，佢想直情咧做咗整個機構係港澳辦嘅機構。哦。對口。明白。好 Q 嗰啲舊嘢。哦，可以咁樣，咁啊真係勁㗎。可以嘅，可以做到，因為你而家架床疊屋㗎嘛。你港澳辦唔聽中聯辦，點中聯聽人唔聽港澳辦點㗎嘛？以前唔 Q 係㗎嘛。以前新華社年代唔會咁㗎嘛。喂。係喺度。新華社年代唔會咁㗎嘛，但係而家係會有啲咁嘅事㗎嘛。即係港澳辦主任係指唔到中聯辦個主任㗎嘛。級㗎嘛。咁而家變咗情形就係咁樣咯。所以咪話你班友自己搞自己團火就係呢啲啦。佢用團火呢個字眼㗎，喺嗰啲文章嗰度。又用咗習近平呢啲字眼㗎。係啊，所以你話得唔得？你話嗰頂高帽得唔得人驚咧？係啦。咁我哋呢次差唔多先啦。差唔多啦，係啊。等講啲國際嘅嘢。好。環球思維，香港本位，中港台。如果係嘅話嚇。係啊，因為你都知嘅啦，姓習嗰啲基本係左王嚟㗎啦，係咪？係。所以咧，你睇落去咧，你睇到一樣嘢，你睇到個跡象咧，其實咧真係咧，而家咧即係可能咧，我都幾不幸言中嘅一件事。咩咧？我都幾年前已不幸言中。咩咧？如果當689收檔嘅時候咧，一定係佢難睇嘅。一定要難睇，而家睇嚟可能我講嘢可能會成真。大佬，你日日有個親中媒體咁 Q 樣鬧你喎。喂，最衰就係其他親中媒體冇人反擊喎。冇人咁講嘢，收 Q 晒聲，可能收到風。冇人反擊喎，即係。咪直情咪呢個感覺咪佢哋班友聞到燶味收到風咯。係。雞飛狗走咯。係。而家好得意㗎，佢嗰日鬧一句，佢講一句，阿689講一句，佢即刻成報又鬧翻佢一句嘅。係。直針 Q 對住佢嘅。係啊。中聯辦好似中聯辦直情噤若寒蟬，縮埋喺異國㗎。即係我哋啲所謂抗爭派議員就其實基本上都唔係點樣針對阿梁振英嘅啫。而家追擊梁振英最犀利嗰就係明報，咪就係成報。係啊，而家縮埋喺異國㗎，你睇到㗎。啊。可能佢哋都聞到燶味。係啊，燶味啊。燶咗。多數你要記住。即係咧，你要鬥爭人嘅時候咧，一定咧係令個媒體唱 Q 衰你先。係。唱 Q 衰你係連續唱 Q 你先，跟住咧而家個個覺得你抵死咧，就跟住就真係鬥爭你㗎。係啊。呢係左嘅一套。係啦，大家都記得文革之前，我的一張大字報啊。係炮打司令部。炮打司令部係嘛？幾 Q 犀利嘅。不過咁而家係咩人做緊嘢咧？其實話時話。不向強權屈服，堅持以理服人，議論擊石。好，翻嚟講第二節，咁啊，我哋又講啲佢追下啲港聞先。咁啊，港聞就即係有單嘢，其實就即係都唔會，即係冇乜主流傳媒專登真係報嘅，咁但係就都冇，即係基於有互聯網啊、盛啊，咁啊，所以就都唔會喺好多人嘅眼球前面就略過就算。因為就係中意睇政治新聞嘅人一定會及住成報呢單嘢。係啦，冇錯，講緊成報咧，就係講真就係由立法會選舉以前咧，就不停年即之前幾日開始咧。咁一定年開火，就鬧 Q 嗰啲嘅乜鬼啊？就鬧 Q 呢個梁振英同埋中聯辦，
話人哋係播毒啊，有咩禍港四人幫啊咁樣。係禍港四人幫真係好笑啫。好嘢㗎真係。真係好嘢，總之鬧到鬥爭文章度。係。係啦，即係咧，你左佢更左。係。你真係似，你真係你睇到十足十鬥爭文章㗎喎。係。係啊，真係好似㗎喎，啲格式樣式嗰啲全部一式一樣㗎喎。係。係啊，即係一講出嚟嘅鬥爭嚟㗎喎。係啊。係啊，所以好西非你啊。即係香港搞文革。係啦。咁就不過好彩就唔係革香港人，就革梁振英啊。係啦，革佢，因為你左啊嘛，佢行更左咯，搶紅旗咯，而家咪。啊。嗱呢啲就正式搶紅旗啦。知真係搶紅旗啊！係啊，搶紅旗你左啊嘛，你香港搞左嗰套啊嘛，咁咪搞更左嗰套俾你睇咯。係。係咯，而家就咁樣啫嘛。咁你搶紅旗，講真，如果呢單嘢真係姓習嘅揾佢嘅話，咁你唔夠佢搶嘅。佢嗰支紅旗係硬淨過你嗰支紅旗。啊！英文就係話啊嘛，要有兩個權力中心，兩個權力中心啊嘛。有兩個管治班子啊嘛。兩個管治班子啊嘛。係，咁佢真係最後嚇。係啊，而家就鬧翻佢呢樣嘢啊嘛，嗰度奇怪啊嘛。係。係咪先？嗱，即係咧，你話頭先嗰啲我覺得最嚴重就即係話佢阿薄熙來追隨嘅，真係非常嚴重。係啊，咁另外你都知道大陸官場地震㗎啦，近期。係啊近期你睇下最近發生咩事啦，遼寧又發生咩事啦。總之咧，而家咧明顯咧，你見到咧姓習嗰啲人咧，基本上咧就係咧度度都劍指住佢啲對手嘅。你睇遼寧個人大啊，你睇黃興國啊，其實黃興國就唔係習派嘅，講真嗰句，你知入就知道唔係㗎啦，唔係佢啲人嚟嘅。就算佢而家調咗其他人過去天津，佢都唔係佢嗰啲人嚟嘅，因為佢都唔夠人根本就。佢官場嘅弱點就係唔夠人㗎嘛。係啊，咁你諗下啦，香港如此，遼寧如此，天津如此，咁你就知道咧，真係咧話而家真係嗰場仗咧，即係基本上咧係真係咧全面開火咁滯嘅同對家。係啊，所以你啲人咧，有啲人咧都仲係做涼粉嗰啲咧，就自己諗下啦嚇。係。嗱，不過咁喎，咁但係咁喎，其實就即係，但係中聯辦就喺最近嘅選舉其實都好有影響力喎。佢依然可以捧啲契仔契女入去喎。咁佢用蠻方之力係得㗎。係。佢用洪荒之力都搞唔掂，就唔係叫中聯辦啊嘛，係咪啊？係。方之力都搞唔掂。不過咁喎，即係佢將啲根正苗紅嘅就踢 Q 咗落馬喎。係咯，佢即係又所以咪話咯，成報咪話嗰啲咪叫西環模式咯，想搞。啊！人哋搞重慶模式，佢搞西環模式。哇！咁呢啲係大忌嚟喎，即係你啲重慶模式幾咁大件事㗎嘛？係啊，哇！即係大佬句呢啲，我見佢啲用字真係嚇 Q 死你。一頂帽又一頂帽。頂帽都大 Q 喎，真係。係啊，真係你戴唔起啊！呢啲帽真係。你戴唔起喎，大佬又重慶模式又西環模式，頂大 Q 鑊嘅喎，你睇到。係啊。係啊，所以好紮實嘅。咁所以唔係當然中聯辦佢要洪荒即係要捧個人出嚟，我覺得得嘅，應該係得嘅。如果唔係咁，我都大佬，如果唔係又咪叫中聯辦啦，係咪先？係啊。咁但係問題就話咧，你就俾人哋係咁攞住啲嘢嚟講咧，而你反擊唔到，唔敢駁，唔敢出嚟亂咁講嘢，仲縮埋一邊嘅話咧，就知道咧講呢嘢出嚟嘅人鬧得你嘅人咧係唔簡單嘅。係啊，你仲唔駁斥啫？你成個官方喉舌，喂，你駐港機構真係唔駁斥啫？如果係唔係冇啲咁嘅事嘅話？問題在於之前嗰啲咩港獨成嗰啲咁多嘢講喎。係啊，嗰啲咁多嘢講喎。你呢啲嘢就冚呢啲嘢收晒聲啊！即刻收 Q 晒聲喎。咁你就知道事情係點啊？因為啲帽真係太大頂啦，實在。不過咁就點都捱到出年就即係阿梁生啊點都即係留到
到出年做滿呢屆先㗎啦。係㗎。不過咁即係下屆，我估多數都唔使見到佢㗎啦，我哋。一定唔使見到佢㗎啦，但係仲有而家中聯辦都可能中聯辦呢個機構都可能消失添啊！我驚。消失啊！留翻個殼喺度都應該得啩，做翻佢應該做嘅嘢啦。唔係，佢想直改咧，有啲人講，不過你要睇下成報嘅 background 先，要跟條拉。唔知喎，我真係點樣樣咧？應該嗰條拉咧，應該真係咧向住軍方嗰邊。軍方嗰邊。係。係咪習派咧？軍嘅梗係習㗎啦。咁啊，而家換晒人啊，而家都。係啊，換晒人啦！佢啲人嚟嘅全部都係。係官場未搞得掂嘅啫嘛，佢而家。係。係啊，軍就佢啲人嚟㗎啦，所以個個點解咁弱寒潮嘅咁解啦？啲文匯大公。係啦，大佬你大公你文匯大公個老編俾人鬧，仲要話一個罪名啊，非常嚴重啊！嗰個真係嚴重啊！咩啊？國兄代嘅追隨者啊！哇！咁啊真係唔得了啊！真係。唔得了啊！呢個真係唔得了啊！呢個真係。成報咁樣鬧 Q 佢啊！不過你話講真，其實呢啲真係普通鄉民真係唔 Q 會明。係啊！哇！呢個非常呢啲完全係呢啲完全係中宣部講嘅嘢嚟。係啊，非常嚴重啊！佢仲有啊，佢嗰個四人幫啊，整咗3件出嚟嘅，有一件係寫 question mark 㗎。係。咁你要諗下指邊個啦嚇？係啦，仲要係指負責港澳事務嘅最高級官員啦，即係講緊大公文嗰條上線咧。咁你自己諗下啦。有人話啊嘛，佢嗰時仲要爆嗰啲嘢出嚟啊嘛，大公文嗰度啊嘛，嗰時曹二寶啊嘛，曹二寶走特首辦拍台拍凳啊嘛。係啊，即係佢喺度講埋出嚟啊嘛，呢啲又講得㗎嘛，其實。係。即係又係鬧 Q 起中聯辦㗎咯。明白。你憑乜嘢過去拍台拍凳啊？係啊，關你叉事啊！你咪想搞2個管權力中心啊？當年曹二寶